個扒煮到一半佢落大雨。聽聽，喵，聽聽，我哋要去 camping 啦。Hello， 歡迎返嚟 SMY， 我係文迪，佢係森哥。睇到我哋呢個環境就知道我哋去咗露營啦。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記得 subscribe 啦。而家係晏晝3:45，睇下我哋幾耐可以整完個帳幕，加油！過咗差唔多45到50分鐘，而家咧已經初步成型啦。佢哋搞掂啦，室內打釘。嗰個係咪爭嗰個？張床完成一張床，其實未完成，我補翻啲腳啊。被鋪拉起，加油，係得，得，哇，好叻啊！係要用啲力㗎，不過小心。係啦，擺喺上面啊嘛。經過2個鐘嘅努力，我哋出面同入面都差唔多搞掂啦。其實今次咧係我哋第2次露營，咁但係第1次咧，我哋第1次喺英國度 camping 啊！咧實在太混亂啦，再加上天氣極度惡劣啦，非常之大風，歷時咗2個幾鐘，我哋終於個營有翻啲樣啦。跟住突然間又落雨啦，個扒煮到一半佢落大雨，我另一塊扒又醃緊，但係又唔走得，搬台入去又唔係，坐低繼續煮又唔係，我都唔知想點算啊！我個 pat pat feel 到濕，有冇可以話俾我聽我可以做啲咩？有啲太陽。呢位等待陽光出現嘅人，搞到咧，我哋所有嘅拍攝啊，同埋所有嘅準備咧，都完全係失晒預算。所以成個過程，我哋諗住拍俾大家睇嘅嘢咧，都係拍唔到嘅。哦，咪俾佢啦，好乖啊，好乖啊！咁今次咧，呢幾日天氣真係好好，一定係陽光普照啊！因為係今年英國嘅第1次 heat wave 啊！而家咧今日嘅溫度最高係去到28度啊！我哋頭先開帳幕嗰陣真係好熱啊！不過而家咧已經收翻少少太陽，好舒服。3個鐘，我哋係由帳幕啦到入邊所有嘅嘢都一次過搞掂晒啦。而家係一個好舒服嘅狀態，所以好想坐低喺呢度休息下。第1次露營嗰陣咧，我哋雖然個經歷唔好，但係我哋測試到我哋嘅裝備咧係完勝嘅，係完全冇問題嘅，無論係大風啦、落雨啦，完全係可以抵禦到嘅。冇錯，係啊，咁今次咧就可以再順利啲。咁但係今次我哋都唔會介紹 gear 嘅，我哋下次會再同大家分享我到底我用啲乜嘢 gear。係啦，咁今次咧我哋露營同大家分享下，喺露營嘅時候有啲咩玩啦，同埋我哋亦都會同大家去營地附近嘅地方去睇下，有冇啲咩其他活動同大家可以分享下，一齊玩下。咁我哋而家去煮嘢食先啦，望住個夕陽啊！而家係打水，嗰邊着火喎，BBQ 緊喎應該。上面有飛機啊！咁啱呢2次 camping 咧，我哋都喺機場附近。Oh my god！打水返屋企，黃昏嘅太陽真係好靚。哇！脆肉瓜，哦，脆肉瓜正啊！節日晚餐，
飯。係啊，冇睇。我哋嚟食飯啦，打攪晒。今次去露營呢，就係我哋喺日本啱啱翻嚟嘅第2日就即刻出發啦。咁所以呢，好多嘢都需要我哋個 friend carry 我哋。咁今日嘅晚餐呢，我哋呢打完水，佢已經煮好晒啦。好啦，開飯。脆肉瓜同埋洋葱豬扒，正。收咗太陽涼涼地，我哋仲可以飲埋呢一個暖粒粒嘅粟米濃湯，好正。我哋聽日見。我哋今次去呢一個 campsite 咧，就係喺 Derby 附近，由伯明翰揸車過嚟呢，大概係40零50分鐘左右。呢個 campsite 嘅管理人呢，都幾 freestyle 嘅。我哋 check in 時間過嚟，佢直接喺閘口度收錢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隨便喺呢一度揾一個中意嘅位紮營。我哋之前去嗰個 campsite 咧，佢係會直接帶你去佢劃咗俾你嗰個位，然後你淨係可以喺嗰個範圍入邊紮營。今次呢一個呢，雖然好 freestyle 啦，但係大家呢嗰個距離都係好舒服嘅，完全唔會覺得係太多人太逼嘅感覺咯。喺 campsite 入邊呢，有一座獨立嘅 building，咁洗手間啦、沖涼啦，同埋係洗嘢嘅地方呢，全部都喺晒呢一度噶啦。整體嘅感覺呢，都係乾淨清爽嘅。不過對比起我哋上一次嗰個 campsite 呢，嗰邊嘅清潔呢，真係非常之密嘅。但係呢一度呢，就大概係1日先會清潔1次咯。而今次呢一個 campsite 呢，佢係有插蘇俾我哋自己用風筒嘅。但係之前嗰個呢，就會有一個好似泳池嗰啲嘅吹頭髮機，咁我哋就唔需要自己帶風筒啦。而我哋今次呢 book 3日2夜呢，2個人呢先係50磅。而我哋呢2次 camping 呢，都發現一樣好得意嘅嘢，就係有一啲英國人呢，佢會擺之前我哋喺 camping show 度睇嗰隻車頂嘅營，咁佢夜晚翻嚟呢，直接打開呢，就可以瞓覺啦。就當呢一度係酒店咁樣住一晚，咁第2日呢，佢哋就會收翻啲嘢，咁直接呢就出去其他地方玩咯。咁呢一個呢，可能都係英國人其中一個慳錢嘅方法啦。喺 camping site 揸車出嚟5分鐘呢個位置呢，呢度有一個叫做 Donington Park。呢度係一個好出名嘅傳統英國賽車場。咁以前咧係有舉辦過 F1 賽事嘅。咁而家每一年嘅5月、6月咧，都有好多唔同嘅 festival 啦，同埋比賽咧會喺度舉辦嘅。咁所以大家可以嚟呢度睇啦，或者係參與。Donington Park 嘅賽車道咧，呢條就係個主賽道啦。咁每一個位置咧，其實佢都有個特別嘅名稱嘅。不過最出名嘅咧就係呢個 Cranach Curves， 因為通常呢度就係超車嘅位置嚟嘅。咁今次咧係我哋第2次睇賽車啦。之前嗰次咧就係去咗澳門睇嘅，我哋因為咧玩咗一個活動，贏咗2張免費飛，所以咧就同 Mandy 咧就過咗去澳門睇格林披治3級方程式，非常之震撼。而今次呢一度咧就唔係一個比賽嚟嘅，就係俾一啲業餘好手可以落 track 去玩嘅，咁係要俾入場費嘅。好多人係有專業嘅裝備啦，真係落場玩咯。所以個感覺都係好震撼。Donington Park 嘅賽道咧，其實係比較天然啲嘅，而澳門嗰個賽道咧，側跟全部都係城市，咁所以個感覺係完全唔一樣，個 feel 氣氛都係唔一樣。所以中意睇賽車嘅朋友，或者想感受下英國賽車嘅氣氛嘅話咧，可以嚟 Donington Park 度睇下。
啱啱去睇完嗰個賽車場之後呢，我哋真係好熱啊，因為呢今日真係 heat wave 28度啊。咁我哋呢就過咗嚟附近呢一度嘅一間 cafe，The Garden Cafe， 諗住坐下喺度 chill 下。咁頭先我哋食完 cafe 咧，咁就揸車揸咗10分鐘咧，就嚟到呢個 church 啦。但係嚟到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原來佢呢度今日有一個花嘅比賽，裡面係擺放咗好多唔同作品喺裡面可以俾人睇嘅。咁所以今日咧，除咗可以欣賞到呢個 church 之外咧，亦都可以欣賞到唔同嘅花，係一個好開心嘅花日。原來呢一度咧係有個街頭美食節嘅，由4月22號去到9月9號，每個星期三4點到8點。行完一輪之後，我哋就返咗 campsite 玩 board game。跟住好快，我哋就嚟到晚餐時間。今日係森哥炒菜，因為我哋今日嘅午餐都冇食，咁所以呢，就喺晚餐度一齊食埋佢。跟住又到咗月黑風高嘅夜晚啦。因為上一次隻腳太凍，所以我今次咧帶咗呢個毛氈。不過咧第一晚咧隻腳都係好凍。呢2日瞓成點啊？第一日瞓得好差，好凍，因為我哋買少咗啲裝備。佢夜晚好凍，凍到醒咗3點幾就瞓醒。琴晚就好好瞓，琴晚唔凍，不過琴晚就好多雀仔同好多飛機。經過喺英國2次嘅 camping 咧，其實個體驗都唔算話真係好好嘅。第一次係超大風，起個帳幕，哇，起咗成3個鐘頭，諗住食嘢啦，煮嘢食，點知又落大雨喎。第2次咧就諗住風和日麗啦，點知原來 heat wave 熱都算啦，唔緊要。但係佢真係太多蟲啊，係多蟲到咧，我真係未見過草地咧係有咁多蜘蛛喺度爬下啦。你喺個帳幕裏面，你竟然會見到有蚯蚓，真係好大自然環境。雖然呢2次嘅露營咧都好似好惡劣咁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我覺得已經好好啦。因為我喺香港以前咧都想露營嘅，咁但係喺香港有2樣嘢我真係搞唔掂。第一就係好熱。嗰種熱咧係我落街行落去5分鐘咧，我背脊已經係濕晒嘅。第2樣嘢就係蚊，我唔知係咪我啲血型咧都幾惹蚊嘅。咁啊 Mandy 又係惹蚊嘅，咁我哋一定咬到豬頭咁咯。咁所以嚟到英國嘅時候，其實我覺得已經好好啦。同埋每一次喺營地附近，我哋發掘到嘅景點啦，或者去嘅地方啦，都同我哋平時揾嘅旅遊景點好唔同。好似今次我哋去嗰間 cafe，我哋原本咧就諗住去飲杯嘢食下嘢，但係估唔到隔離呢，其實佢係有一間 spa 啦，亦都有 gym room 喺嗰度嘅。咁呢一啲地方呢，喺我哋平時睇嘅旅遊區啦，或者喺 city centre 位啊，都好少會見到咯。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原因，我真係好中意喺英國 camping 咯。咁嚟緊呢，我都會想同大家去唔同嘅地方啦，睇多啲唔同嘅 campsite 啦，睇多啲唔同嘅小鎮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啊！多謝收睇 SMY。